咁而家我哋睇到下邊咧，好多人喺度做翻我哋打 golf 啦，包括而家呢間就係主人房，超大嘅一間主人房。灣區知多啲 ，Andy 我知，歡迎嚟到買樓易車路，我係潮州仔電。我哋喺中山咧，而家想揾翻一間住得舒服、落樓各方面配套又齊全，又有唯一嘅一個 golf 景觀嘅話咧，呢一期節目大家冇錯過咁而家咧，我哋係嚟到我哋中山海欣新城富人區嘅一個淘金街。咁而家睇睇我身後呢條街，基本上所有鋪全部已經係開咗噶啦，冇一間係吉鋪嘅。咁平時咧呢條街，無論我哋買嘢食、買餸或者係剪頭髮，或者係其他嘅牙科診所乜嘢全部都齊嘅。大概咧呢條淘金街大概有1到2公里左右嘅。主要同大家介紹嘅屋苑咧，就喺我哋淘金街前邊少少大概行路10零分鐘嘅係一個樓盤，叫做觀嶺咁佢賣緊咧有啲108平同埋120平嘅，而家最平做到130厘萬就可以幫大家做到嘅。望住啲 golf 景觀而且咧回贈大家有8萬蚊嘅，仲有送埋個車位，仲有額外幫大家封埋窗，做埋我哋嘅一個通鋪咁平時如果我哋翻嚟呢條街食飯嘅話咧，前邊呢間方圓茶餐廳其實唔錯噶，裏面啲菜式非常之多，好適合我哋港澳台嘅人士咁我哋都經常有帶住啲業主過嚟食飯嘅，包括前邊嘅啲百興嘅啲燒味等等呢啲全部都係呢度比較出名嘅啲知名鋪仔再過翻上翻慢慢行過嚟嘅話，呢邊好多啲生果鋪包括前邊呢間七仔啦，包括前邊仲有啲百果園等等嘅咁想要食翻我哋啲甜品啦，或者係我哋啲小食嘅話咧，前邊呢一間姑媽豆腐花裏面啲豆花平平地幾蚊雞，食得非常之開心過到嚟咧，中間呢度有個中軸位，咁平時我哋嘅中國移動或者係其他嘅消費嘅需要用到嘅，其實我哋周邊呢個位置全部都可以齊全嘅，滿足到俾大家因為周邊呢一個海欣新城咧，呢個地塊係以前中山嘅一個富人區嚟嘅以前早期所有有錢人全部住喺呢度，包括而家我哋山頂嘅啲別墅全部都係講緊千幾2千萬嘅或者係幾千萬嘅，所以呢個片區咧好適合大家過嚟中山度假或者係後邊嘅享受。咁周邊嘅配套除咗呢條街包括我哋海欣新城裏面其他啲食飯嘅地方、農莊之餘咧，如果我哋想要去翻大商場嘅話咧，10分鐘之內我哋可以去翻費城 Top、Coco City、遠洋大順同埋我哋嘅一個東區最老嘅利和商場呢啲都係10分鐘之內車程可以去到嘅。咁觀嶺樓下咧仲有配置個直通巴嘅，不過而家住嘅人唔多，佢就未正式開通咁到時咧直通巴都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各個地方。除此之外，10分鐘之內我哋仲有4到5個嘅一個直通巴車站可以翻到屋企嘅包括我哋費城 Top、Coco City 嗰啲都係，同埋我哋博覽中心平嘅話咧20幾蚊，貴嘅話咧50、60蚊都可以翻到我哋深圳灣關口或者係福田路口岸等等嘅。所以周邊呢一個配套可以講目前係非常之適合我哋港澳台人士翻嚟呢度度假居住嘅而且享受下我哋中山嘅呢一種慢節奏嘅生活。好啦，講咗咁多之後咧，就帶住大家上一上我哋成個觀嶺嘅一個實體樓23座加推嘅非常之靚嘅 golf 景觀 ，Let's go！歡迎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我哋就嚟到我哋23座嘅21樓，咁而家呢一層咧全新嘅加推出嚟，咁如果我哋買咗之後咧，發展商即時就落去裝修俾翻大家係最新、最靚、最好嘅料唔會話吉喺嗰度半年或者1年之內嘅，咁個 feel 咧同埋等陣嘅裝修嘅風格Andy 都會全部俾到大家睇嘅，咁主要睇翻咧都係就係我哋108平同埋我哋120平呢兩個 feel 咁108平咧門口呢啲位置就全部私家嘅佢兩邊都係單邊位，咁個門而家係未裝上去嘅21樓咧，而家呢一層我哋仲可以買嘅，咁而家 total 落嚟
價錢嚟講咧係130幾到140萬可以幫大家攞低嘅。送車位啦，包括裡面咧仲會贈我哋8萬蚊嘅一個優惠嘅。額外 Andy 再送俾大家私人嘅一個風窗啊，即係呢邊嘅一個風窗全部幫大家全部封埋嘅啊，做得乾乾淨淨。咁呢間就係108平嘅啊。咁之前咧大家睇過好多係我哋精裝修嘅，咁呢一次咧我哋睇啲唔一樣嘅啊。呢間就係清水樓啊。咁其實咧我哋之前影咗好多係有帶埋我哋裝修嘅，咁而家呢個係廳嘅空間啊。咁睇一睇裝修之後個風格又係如何嘅。啊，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108平嘅23座最好嘅一個 feel。點解咧？因為出咗露台嚟講咧，啊佢呢度係270度嘅，咁樣望出去個景觀係非常之舒適嘅。今日係早上10點半，啊咁而家我哋睇到下邊咧好多人喺度做翻我哋打 golf 啦，包括而家園區嘅其他另外一個小區人哋喺度散緊步嘅。啊，咁呢一個 feel 係永久性不變，所以對於我哋想喺中山啊一球幾買一間有景觀啊，而且寧靜，出街有得食，周邊配套又比較齊全嘅話咧，啊我哋海欣新城嘅呢一個觀念，大家冇錯過。咁頭先應承咗大家，如果買咗樓之後咧，呢一個位置咧啊會幫大家封埋個窗嘅，啊全部都係用翻啲靚料俾到大家。啊，包括呢個通鋪位置咁樣幫大家咁樣鋪過嚟，包括呢個窗，呢個我哋係額外送俾大家嘅啊。折扣咧各方面攞到最盡，同埋回贈之餘，再送埋大家一個方窗同埋通鋪。啊，咁過到嚟後邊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嘅空間啊。呢一個咧，我哋廚房出咗嚟就可以做翻我哋飯廳嘅空間嘅，4人台或者6人台，呢度可以做個 design 嘅。咁我哋精裝修嗰隻咧，呢度係要做啲玻璃啊，咁樣騰翻出嚟一個長台啊，都幾舒服嘅。呢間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啊，廚房係超大嘅。我哋嘅7字形啊，擺翻雪櫃之餘咧，佢仲可以企到3到4人位嘅一個身位啊。咁所有嘅用料，包括我哋嘅櫃啊，包括我哋嘅3件套，全部都係靚料嚟嘅。出咗嚟咧，佢呢邊仲有個景觀，108平呢隻景觀係望住我哋下邊海欣新城其他小區嘅我哋一個景觀同埋啲山景啊。呢隻咧啱好係俾我哋亮山嘅，而家係朝南，10點幾嘅時間，所有嘅太陽咧啱好曬到我哋呢個空間啊，俾到咧最充足嘅日曬時間俾到我哋。咁後邊仲有3間房嘅，啊呢度咧係到時做翻我哋嘅一個儲物空間嘅呢一個位置凹位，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咁洗手間咧啲洗手盤啊同埋鏡櫃全部馬桶都幫大家做好嘅，而且用料真係幾舒服嘅，啊呢間就係第一間房，呢間房朝南邊嘅，大家睇到啲窗台全部都係揼咗嘅，所以呢度嘅實用面積咧去到95% 咁多啊，甚至咧快到100% 噶啦。所以呢度一個則咧一直係深受我哋一個港澳台人士嘅歡迎嘅。呢隻係第2個房間啊，咁直睇過去咧就係睇住我哋下邊 golf 嘅一個景觀嚟嘅。所以呢間房咧，如果我哋唔住嘅話，我哋做翻啲書房欄杆咧，就到時收樓之後可以拆除。啊，咁我哋上面嘅主人房嘅中央冷氣同埋客廳嘅中央冷氣，全部都係幫大家標配好嘅。啊，呢間就係主人房。超大嘅一間主人房，啊！而家係清水樓，不過唔緊要嘅，我哋有啲 video 係影咗我哋做完裝修之後嘅一個效果，大家可以參考下。啊，咁呢間主人房108平，呢間主人房係超大嘅，而且都係坐喺呢度對正下邊嘅 golf 景觀。我哋好多業主咧買翻喺呢一度之後咧，而家已經喺度陸陸續續裝修，甚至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啊，佢哋俾出嘅一個反饋咧，就覺得好寧靜。Andy 高定體留團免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送，置業回贈38,800蚊。聯繫電話611994646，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哦。喺呢度享受下啲生活，覺得係非常非常之正嘅，因為香港啊好少可以揾到咁嘅一個地方同埋一個 feel。咁其實咧，好多人會介意下邊咧，而家目前冇配套嘅，但係其實咧好似開頭嗰度我哋去翻淘金街嗰度食飯啊，或者係睇戲或者剪頭髮乜，所有嘅生活全部都喺嗰邊，行翻過嚟都係講緊10分鐘啫，行路啊，所以呢一邊嘅配套咧，大家其實唔需要去太擔心嘅啊。咁額外如果想去大商場嘅話咧，其實坐翻個5到10分鐘嘅滴，基本上周邊嘅所有商場我哋都可以去到。
後邊咧，我哋睇翻後邊先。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嘅洗手間。咁窗台咧全部都係揼咗嘅，所以點解話觀嶺呢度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可以咁高啊？除咗咧發展商以前攞地報建嘅情況之餘啊，而且用嘅靚料同埋呢度係現證，即係我哋裝上去北交完樓之後咧啊，咁呢一個位置。佢到時出證係好快嘅，我而家業主全部已經係攞咗房產證嘅，所以唔會出現嗰啲爛尾樓啦，或者係出證慢嘅呢一種情況，方便咗我哋業主後期想辦理居住證、買醫保、買車等等呢一種程序。所以有興趣嘅話，關注 Andy，follow Andy，咁我哋再睇埋持續睇落去，隔離嗰間120平先。但係我哋兩部 lift 出咗嚟咧，前邊呢兩伙係89同埋98平嘅。咁因為呢兩隻咧，雖然佢係朝南邊，但係佢係望正咧啲南外環同埋啲山景嘅，所以好多人買呢度咧，重點就係呢兩隻108同埋120。咁120呢隻咧門口都係有咁樣嘅一個私家通道，因為呢邊係走火通道，嗰度都係嘅。所以有兩條走火通道嘅。過到嚟咧120平呢一隻，大家睇到廚房佢都係一樣大嘅。包括佢嘅用料全部都係正嘅。咁佢嘅區別咧嚟啦，120平呢一隻嘅生活露台咧，差唔多大嘅情況之餘，佢係望住啲別墅景觀㗎。朝南邊咧啲別墅景觀實係非常之正嘅呢一個景觀。其實如果呢個係正面嘅話咧，喺我哋成個大露台，我覺得呢個景觀 feel 都好靚嘅。所以咧呢一隻咧兩個露台嘅區別就喺呢度啦，大家差唔多大。出咗嚟咧個廳都差唔多大嘅，因為係 total 多咗12個平，係多咗一間房嘅。咁呢個位置都可以擺翻我哋嘅一個飯廳啦。到時趟門咁樣趟落去就係我哋廚房。咁個廳嘅空間咧，呢度大概去到3.9米左右。頭先我哋係3.7米，佢就多咗10公分嘅，個廳闊咗少少。出咗嚟咧，大家睇到呢邊個 feel 又唔同啦。120平呢隻咧。佢個270度景觀喺呢邊嘅，所以望正係呢邊個空地同埋呢邊嘅景觀，所以點解強烈要求建議大家咧係買翻108，因為108咧佢係直接睇住我哋 golf 呢邊嘅景觀嘅。而家真係住喺呢度個空間上面係非常之舒適嘅。120平呢隻都係嘅，免費幫大家封埋呢個窗。下邊咧幫大家通鋪過嚟，呢啲全部係我哋公司俾出嘅優惠折扣嚟嘅，其他嘅送車位回贈8萬嗰啲全部都係有嘅，同埋幫大家後期一條龍收樓驗樓裝修乜嘢全部都幫大家搞掂。咁呢間係4房單位，第一個係我哋洗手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咁佢頭先108平呢度咧係短咗大概一半嘅，咁呢一個位置咧120平佢就闊咗啲，咁呢個儲物空間就大咗一半，咁區別就喺呢一個位置啦。咁第一間房大家先睇睇，呢間房朝北邊嘅，頭先我哋嗰間108書房咧佢係細咗啲嘅，呢間咧佢係足足大咗1/2，或者係1/3嘅一個空間，非常之闊綽呢一間，而且個採光面佢會更加開闊嘅，望正下邊嘅 golf 景觀嘅。呢間房攞嚟住攞嚟做書房係非常非常之舒適。佢有兩間朝南，兩間朝北。咁呢間咧就係第二間房朝南邊嘅景觀，但係佢會比前邊我哋98、89嗰兩隻單位會擋住少少嘅。所以呢間房我哋可以做翻書房仔啦，或者其他都得嘅。咁第三間房呢間房就比較舒適，因為佢太陽係曬到屋企裏面嘅。呢度係南邊，朝早先會有太陽曬入嚟，下晝係冇嘅。呢個景觀咧就望住我哋下面啲別墅同埋啲山景，山上面有啲別墅景觀，呢個景觀就真係冇得話啦，幾舒服嘅。所以兩間房邊幾間房做房舒適咧，都會幫大家拆解嘅。呢間係其中之一啦，包括我哋第一間房。咁嚟到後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間嘅洗手間就闊咗好多，佢可以做翻個浴缸嘅。交付嘅時候咧都有個浴缸俾到大家，上面都有中央冷氣嘅。咁門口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啲衣櫃啦等等呢一個儲物空間。咁嚟翻後邊就係主人房嘅正中間位置。呢個咧擺翻我哋嘅梳化。咁望翻落去都係望住我哋下邊嘅 golf 景觀嚟嘅。咁主人房咧，因為佢個床頭位係擺翻喺呢一個位置嘅，所以我哋瞓嘅時候咧，咁就唔正對我哋下面嘅 golf 景觀噶啦。所以一
108平同呢隻嘅區別就嚟啦，佢108咧係可以直接望到下邊 golf 景觀嘅，呢隻咧係望住啲別墅景觀啊。咁頭先講翻落嚟呢兩隻嘅budget啊，而家130幾萬到160幾萬都可以買到啊，因為睇翻我哋嘅樓層嘅一個層差，低層嘅話咧平平地130幾、140萬都可以買到嘅啊。咁如果高層嘅話咧150幾、160萬。啊！呢一隻就係我哋108平同我哋120平嘅一個區別㗎啦。對於觀嶺呢一個屋苑嚟講咧，大家嘅一個目標性係會比較明確。我就想喺中山買一間靚景、寧靜出面咧又配套比較齊全嘅，返去香港又方便，因為呢度樓下到時配置係有直通巴。咁目前喺海欣裏面都有直通巴返到我哋香港，周邊10分鐘之內都至少有4個站點可以返到香港嘅。所以目前嚟講，呢度除咗樓下目前冇商場冇我哋嘅一個街鋪嘅配置之外咧，其他嘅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啊。好似我哋開頭係海欣。我哋嗰邊嘅一個淘金街，其實嗰邊嘅生活配套已經係完全可以滿足到我哋喺呢一個區域嘅一個居住啦。咁對於之前24座啦，或者係25座嗰邊嘅一個景觀啦，冇我哋23座正加推出嚟嘅呢一個咁靚嘅，所以想要買翻觀嶺好嘅景觀同埋好嘅樓層嘅話咧，大家一定要事先過嚟睇一睇。實地考察咗先因為始終你喺網上面睇，喺 YouTube 或者係其他平台睇到嘅咧，佢個視覺佢有0.5倍、1倍或者0點幾倍嘅，同你而家真正過嚟現場睇嘅 feel 係唔同嘅因為現實咁樣睇出個 feel 係比你喺 YouTube 上面睇到會更加清晰同埋更加開闊個面係非常之舒適嘅，所以想要過嚟睇樓，記得揾翻 Andy。除咗幫大家做翻最筍最平嘅則之餘咧，再仲送埋大家封箱通鋪呢啲全部係免費幫大家做埋嘅，交完樓即時就幫大家做，全程咧係一條龍服務。今一期嘅觀嶺23座加推嘅視頻咧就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潮州仔 Andy 呢個 channel 咧，大家可以 follow 我，或者係中意呢啲視頻或者有親戚朋友需求嘅話咧 share 出嚟俾佢哋睇一睇。關注我呢個 channel， 每一期嘅啲精彩節目咧都會及時推薦分享俾到大家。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